大家好，今日係2026年1月27日，仲有幾個禮拜就過年啦吓。咁上次就講咗一個我人生之中第一次聽到嘅鬼故事。呢個鬼故事呢，係我外婆講俾我聽。咁可能大家覺得，嘿，都唔得人驚嘅咁樣。真實嘅鬼故事其實係好多時都冇乜驚嚇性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心理因素咧，就係好多時咧聽鬼故嘅人咧都做好咗一個心理準備，就係嘿，假嘅，係娛樂性強嘅啫咁樣。咁好，今次我又繼續講另外一個鬼故咯。咁好多網友睇到我啲視頻都知道我係一個食雪茄嘅人啦。呢個鬼故係邊個講俾我聽嘅呢？就係一間雪茄店嘅老闆阿 Tony 講俾我聽嘅。話說姿勢先生就絕對唔係一個乖嘅細路仔啦。我中學嘅時候已經食煙噶啦，但係就唔係即係有煙癮嗰一隻啦，即係露營一人斜翻一兩口咁樣嗰一隻。咁讀大學嘅時候咧就食得多啲，因為壓力大嘅。嗰陣時讀書壓力大，所以就試過一日食一包，好多噶啦，其實都咁考試嘅時候食多啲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要勸大家就係吸煙真係危害健康嘅。咁後來返中國大陸做嘢啦，咁呢個係可以講係一個借口嚟嘅啫。一來係悶啦，搭車等船啦，咁啲時間；二來就係啲廁所真係好臭噶。我係1988年開始返大陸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嗰陣時中國咧其實係資源好貧乏嘅。啲廁所係冇門噶，即使啲公共廁所都係冇門嘅，臭得好緊要。你去到啲農村就更加添。我試過去華東嘅廁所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喺路邊，佢嗰啲門淨係遮到你半身嘅咋。你一路喺廁所辦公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同出邊嘅人打招呼噶吓。咁另外咧就係有啲廁所咧，其實係一間爛屋咧。你如果唔係點住支煙，我係點住支煙啦。另外兩個鼻要各塞住一支煙，先至可以入到去嘅。後生返大陸做嘢咧，就有食煙仔嘅習慣。咁後來我都戒咗煙噶啦。喺大概20年前度咧，就有食雪茄嘅嗜好。咁開頭咧就朋友介紹我去中環一間雪茄鋪食雪茄，就係今次主角阿 Tony 所開嘅嚇。咁據我所知，阿 Tony 以前就喺一間瑞士公司賣煙仔同埋雪茄嘅，後來就自己開咗呢間店啦。咁呢間店咧喺中環咧就好隱蔽下嘅。咁好多客咧就自己上去，即係可以傾偈啊、食雪茄啊、吹水啊咁樣，龍蛇混雜嘅即係都你知中環啦，英雄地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有啲人晏晝食完飯咁上去坐下食下雪茄咁樣，一個聚腳點嚟嘅。顧客包括啲乜嘢咧？律師啊、大狀啊、地產經紀啊、保險經紀咧、股票經紀啊、基金佬啊都有啊。咁一班老細喺上面最慘烈嘅一役咧，就係買呢個蒙古能源啊，好多人輸到身家都冇埋嘅。甚至法官都有喎，我喺上邊都識過有啲退咗休嘅法官喎，爆咗好多司法界嘅秘聞俾我聽喎。得閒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咁就唔好講咁遠先啦。
就講翻呢個鬼故啦。話說有一日，我去雪茄竇啦，我叫雪茄竇啦，呢度幫襯阿 Tony。咁嗰日好奇怪地咧就冇乜人喎。咁啊出邊個天氣咧又陰陰沉沉咁樣啦嚇。咁啊 Tony 得閒冇嘢做咧，就同我吹水啦。佢好中意吹水嘅，好健談嘅佢個人。咁無端端唔知點解咧，即係就住個陰沉嘅天氣咧，講到唉，當年我喺加拿大就係頂唔順呢啲咁嘅天氣，甚至有一次咧，我甚至係時運低撞到嗰啲嘢添啊咁樣。我一聽到佢咁講，哇！即刻精神一振，兩隻耳仔都豎起咗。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本身係有咁嘅經歷㗎啦，即刻追問阿 Tony，係，喂，講嚟聽下嚇，橫掂啊，大家咁得閒啊？哦，佢話件事係咁嘅，當年咧就97，好多人都移民啦，咁我喺舊鋪咧。就離開咗舊鋪冇做，咁啊同埋咧即係婚姻失敗啊，就同前妻離咗婚，咁啊個人好低落，咁啊諗下，唉，不如移民啦咁樣，於是咧就去咗加拿大移民。不過我用嗰個方法咧就唔係好正統嘅，有少少犯法嘅。咁呢樣嘢我又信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識好多人，當年移民加拿大咧，都係用一啲唔係好正規嘅方法嚇。我識2個，基本上個人都係喺香港嘅，佢係靠啲 agent 咁樣就移民咗去加拿大。我知道其中少少嘅竅門咧，就係因為呢幫人搞移民加拿大啲 agent 咧，就會安排啲香港人去加拿大入境啦、申請移民啦，話喺嗰邊有嘢做啊、有地方住啊咁樣啦。但係嗰啲人咧搞完呢啲手續之後咧，就經美國走返香港嘅，喺加拿大就一日都冇住過㗎嚇。但係一樣可以攞到啲加拿大嘅護照嘅喎，當時係好普遍嘅。咁我問個朋友咧，佢就話使咗幾十萬咁樣。咁繼續講下 Tony 嘅故事啦。佢就帶住個女去咗加拿大。佢話佢住嗰個埠咧就比較上係荒蕪少少嘅。但係即係你知加拿大啦，周圍都係唐人啦，有唐人埠㗎嘛，咁佢就去揾嘢做啦。佢話揾到一份工，咁嗰份工咧就好遠下嘅，距離即係可能佢親戚啦，嗰度就遠嘅。咁個女可能放喺親戚嗰度啦，呢樣我唔理佢啦，唔知啦。佢亦都冇交代啊。佢就話揾到份工。咁啊，夜晚黑都要揾地方落腳㗎嘛，咁佢就喺附近租咗一個地下室。咁當然個租金就係要平啦。咁啊一間房咁啦，咁就住咗落嚟啦。但係佢就覺得好奇怪喎，間屋裏邊咧陳設好簡單，有一張床，有床墊。有電視機咁樣啲簡單設施啦，佢就發覺個床墊上面咧有一個好大嘅人形嘅凹坑喺度喎，即係好似一個人瞓喺上邊咁樣，但係即係當然咧係個凹坑嚟嘅啫。咁佢就唔理咁多啦，因為佢就求其啦咁樣嚇，整個睡袋咁咪住得咯。於是佢就住咗落嚟啦。點知住入去嘅第一晚就瀨嘢啦。點瀨嘢法咧？佢話瞓到朦朦朧朧嘅時候咧，忽然就聽到個電視着咗，同埋咧有啲沙沙嘅聲，
除咗一樣嘢咧，仲係有人撕啲紙張嘅聲啊，喺度撕啲紙啊。咁佢自己咧就成身唔喐得喎，淨係可以睜開隻眼，就見到電視上面好多雪花。然後佢聽到耳邊有人用英文同佢講，係鬧佢嘅喎。You fucking guy, get out of my room！ 咁樣意思即係，你個仆街，快啲離開我間房啊！咁樣，於是佢就好驚啦。佢當時想起身啊，但係咧佢發覺咧全身咧係喐唔到嘅，即係佢無論點樣掙扎咧，個身都係喐唔到嘅。但係阿 Tony 都幾廿歲人噶啦嘛，都係有啲經歷嘅人嘅啦。佢就知道，今次撞到正啦咁樣。佢就喺心裏邊啊，同對方講，即係原來個屋主講啦。佢話：大哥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當客，同老婆又離咗婚，又帶住個女，而家咁遠嚟到加拿大，都係揾個地方落腳啫。估唔到會冒犯到你，咁啦你唔好搞我啦，我借宿一宵，我聽日我就走噶啦，得罪晒咁樣。佢一講完之後呢，就發覺成身鬆晒，啲手腳可以喐得啦，可以坐翻起身啦。於是佢就成晚都唔敢瞓，就坐到天光。咁坐到天光，天一光，佢梗係嗱聲執嘢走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佢就走啦。離開間屋嘅時候呢，佢喺門口呢就撞到附近隔離鄰舍有一個細路啊。據佢所講呢係唐人嚟噶，不過唔係好識講廣東話嘅。咁Tony 呢就問對方啦：細路，我新搬嚟嘅，知唔知呢間屋以前個住客係邊個啊？咁樣根據 Tony 嘅描述，就係個僆仔講俾佢聽，佢話有個 fat uncle， 有個肥叔叔啊，very sick， 即係病得好緊要die in this room 即係喺呢間屋裏邊死咗就 there comes 2 ambulance men， 佢話嚟咗2個救護員can't take him outside 咁樣，即係抬唔到佢出嚟啊，因為嗰個肥叔叔肥得滯啊嘛。咁於是咧，Tony 咧就拼湊翻間屋裏邊床墊上面嗰個人形嘅大坑，就得出呢個結論啦。個結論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咪？咁 Tony 嘅故事咧完咗未咧？咁仲有一個尾巴嘅。Tony 咧就有一個 remark 嘅，佢話：喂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姿勢先生，一個人黑起上嚟咧係有條路噶。人哋話撞到呢啲嘢咧會衰成10年嘅。佢就真係好黑仔。點解咧？冇幾耐，加拿大騎警就走去揾佢啦。因為佢非法入境啊嘛，話佢即係個移民嗰個手續係唔清唔楚啊。咁點咧？壓佢上飛機，介咗佢返香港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佢當時呢個移民加拿大咧係失敗嘅。我就問佢啦：咦？咁於是你就返咗嚟開呢間嘢啊？佢話唔係，壓咗我返香港，我咪再申請過咯。收尾我移到民啦，我都過咗加拿大住咗一排㗎。佢話：你話係咪俾佢吹脹？姿勢先生就係一個文學青年嚟嘅，
每次上到阿 Tony 嘅雪茄竇咧，就使我諗起英國小說家 Kipling 咧有一個 short story 短篇小說叫做《Gate of the Hundred Sorrows》百愁門，就係講印度一個大城市個鴉片煙格，唔知兩者有冇相類似嘅地方呢？